大家好，大家好，我係 Darling 啊，我好掛住你哋，你哋有冇掛住 Darling 先？我真係唔捨得你哋噶，呵，真係拍下手掌先，齊鼓掌，足之你都收律師信啦係嘛？你之前條片講人哋紅杏出牆啊，勾三搭四啊，勾佬啊，喂，你唔係啊嘛？你超越過嚟㗎而家，你喺第幾個空間出嚟㗎？你出咗世未啊？你有冇見過條片啊？冇啊嘛，冇啊可以亂咁講嘢㗎啦。我哋邊有你咁叻啫？小學嗰陣成日裝人裙底，喺度撩嚟撩去。先生問你又要見家長，好啦，第一次小過，跟住咧話俾大家聽啊，佢啊由小學至中學啊，都係鹹濕到啊，撩開人哋條裙啊，嚟影相啊，當時啊出咗寶麗來噶啦，咁好彩咧，啲女仔咧係有帶短褲嘅裏邊，因為件裙係好薄，所以佢哋一定係着咗啲白色嗰啲短褲嘅。你撩開都影唔到人哋，咁你覺得邊個卑鄙無恥啲呢？其實人哋做咩事呢，都唔關你事㗎。背夫偷看呢4個字喺你嘅口講出嚟好無恥啊！我都唔知呢排做乜嘢，擺咗咁多古靈精怪嘅人喺度。好啦，事不宜遲，而家就播俾你哋聽下啦。Hello， 各位觀眾晚上好，歡迎收聽晚上10點半開封府直播間。我係你哋嘅節目主持人啊，蒲鋒鋒啊，大家好。首先同大家講樣嘢啦。咁我今日咧晏晝收到一個 email，咁就係 YouTube 嗰邊 send 過嚟嘅，咁就係話我就係話呢個叫做誹謗啊，要落架一條片啊，俾大家睇下。冇乜嘢嘅，好小事呢啲嘢係嘛？誹謗投訴 ，OK， 讀下俾大家聽先。嗱，就話接獲關於我嘅內容存在住誹謗嘅投訴，係經過審查之後咧，已經喺下列國家地區嘅 YouTube 網站封鎖咗內容。咁呢個內容就係講嘅係咩咧？繼續分析雍正精成合之路，從背夫偷文件、反鎖大門講大話、拖延救人搞出人命到成合之路講下林炳昌嘅故事咁樣。另外又講下啦，黃標就好小事由佢黃標啦，係咪先？即係一班2打6除咗不停咁去投訴再投訴，有咩做到啫？正正經經咁去做節目啦，翁小姐，好老實講，即係我即係叫做認真講嘅。林炳昌案件同埋林敬業案件，好老實講一句，已成事實，幾廿年前嘅嘢，肯定呢條人命係啦，即係呢一單咁嘅案，冇話呢條人命啦，呢一單咁嘅案就一定係跟你嘅翁小姐一世噶啦，係咪先？鬼叫你當年要去背夫偷攞書咩？
即係你光明正大同阿劉師傅講，我要孤男寡女帶條佬翻屋企去攞本書，咁啊冇問題啦。咁你當年又要鬼鬼祟祟、陰陰濕濕去做啲咁嘅嘢，咁冇辦法噶喎，係嘛？只要呢壇嘢擺到明係跟硬你一世嘅，咁你唔想俾人講嘅下一世咯，係咪先？下一世如果投胎都仲係做人嘅，咁咪冇咯，啱唔啱啊？前途一片光明，咁你呢一世預咗噶啦，做得呢啲嘢，俾人笑俾人講，幾咁唔閒啫？喂，但係我又想講，你作為一個律師，就淨係可以做呢啲咁嘅嘢。第一，你又唔敢去直播去回應下呢啲咁嘅問題；第二，你又唔敢正式行一啲法律途徑，希望係啦。即係你直接交俾個官去判啊嘛，用啲 YouTube 規則算咩女俠啊？我老實講，啱唔啱啊？嗱，我就真係喺度講得清清楚楚啊！阿翁靜晶小姐咁樣滅聲咧係冇用嘅，你越滅我係會越大聲，繼續講，不停咁講，將你啲仆街嘢講晒出嚟。你為咗做你嗰啲咁嘅危險人物嗰啲節目，資料又錯嘅，長期喺度誤導網民，一而再，再而三做埋晒咁嘅嘢，咁啊如何啊？再講啦，我又同你講翻下呢一單咁嘅案件，好唔好啊？即係你自己去講就得。哦，我知道分別係咩啦，因為你永遠講親嘅都係講嗰啲已經過身嘅人，係嘛？阿徐寶高啊，講下阿劉家良啊，講下阿林敬業啊、林炳昌啊，唔係主要講長期就揾啲過咗身嘅人嚟講啊，趙小瑜啊咁樣，全部已經釘晒嘅，咁你咪可以講咯。喂，阿翁小姐，你會唔會係話，喂，蒲峰峰唔係喎，我想出律師信俾你出唔到喎，唔緊要噶，約就得噶啦，你實揾到中間人去聯絡我噶。你約我出嚟，我咪去收你封律師信咯，法庭見咯，冇所謂啊。最緊要你唔好淨係出封律師信，雖然你有係嘛，你有嗰個叫做楊律師，我相信你可以免費出律師信嘅。咁但係律師信你就唔好嘥我腳骨力啦，即係我出嚟攞封律師信啊，嘥嗰啲車費我都慳翻啊。你就直接去入稟就得啦，係咪啊？法庭傳票，咁啊要打呢個誹謗官司，拖幾多年我都陪你個八婆玩，冇問題嘅。滅聲你就滅唔到噶啦，好老實講。咁啊，同大家講下呢單嘢啦，好唔好啊？即係我覺得作為一個律師，我哋尊重呢個言論自由，更何況啊，我喺呢個叫做林敬業案件上面講嘅每一樣嘢，都喺網上揾得到嘅。以前嘅一周刊啦，蘋果啦，東周啦、東方啦、星島啦、明報啦，哇！當年轟動全港。翁靜晶無啦啦屋企釘咗人喎，大佬，呢啲咁嘅案件點可能冇人睇噶？成個香港有邊個當年冇聽過？我今時今日只係同人哋舊事重提，重溫翻下翁小姐你當年不堪入目嘅醜事啫，咁都接受唔到係嘛？咁啊冇嘢好講啦，咁唔緊要嘅，咁你唔中意就話唔中意，我有我繼續去講，好唔好啊？咁啊，同大家講下呢單嘢啦，即係我都覺得係有咁嘅需要嘅，咁好老實講。等我一陣啊，好啦，咁首先啦，我哋就去講下啦，今日收到呢封嘢之後，我心情係咩啦？心情咧就如常地開心嘅。咁啊，就同其實阿翁小姐，你又同阿無良軍師一樣嘅，係嘛？中意送流量、送人頭嘅，咁我成全你啦，攞嚟做翻集節目啦。你都會驚我近排冇靈感、冇題材嘅，啱唔啱啊？係咯，即係你講河馬就得啊，你講何志華就得啊，全部死無對證喺度講得。好啦，咁啊，先係講下呢單熱辣辣嘅。小道新聞啦，大新聞大家都唔係好想睇啊！張柏芝咁樣做咗條片都冇人睇，真係，好啦，講下呢個關於我哋嘅女俠啊，翁靜晶女士，佢就向 YouTube 直播就即係叫做認真講嘅林炳昌案件同埋林敬業案件，好老實講一句，
已成事實，幾廿年前嘅嘢，肯定呢條人命係啦，即係呢一單咁嘅案，冇話呢條人命啦，呢一單咁嘅案就一定係跟你嘅翁小姐一世噶啦，係咪先？鬼叫你當年要去貝夫偷攞書咩？即係你光明正大同阿劉師傅講，我要孤男寡女帶條佬翻屋企去攞本書，咁啊冇問題啦。咁你當年又要鬼鬼祟祟、陰陰濕濕去做呢咁嘅嘢，咁冇辦法噶，係嘛？只要呢壇嘢擺到明係跟硬你一世嘅，咁你唔想俾人講嘅下一世咯，係咪先？下一世如果投胎都仲係做人嘅，咁咪冇咯，啱唔啱啊？前途一片光明，咁你呢一世預咗噶啦，做得呢啲嘢，俾人笑，俾人講，幾咁唔閒啫？喂，但係我又想講，你作為一個律師，就淨係可以做呢啲咁嘅嘢。第一，你又唔敢去直播去回應下呢啲咁嘅問題；第二，你又唔敢正式行一啲法律途徑，希望係啦。即係你直接交俾個官去判啊嘛，用啲 YouTube 規則算咩女俠啊？我老實講，啱唔啱啊？嗱，我就真係喺度講得清清楚楚啊！翁靜晶小姐咁樣滅聲咧係冇用嘅，你越做人咧就積下口德，人哋嘅事幾廿年啦，你攞翻出嚟講，你只有做踩落去㗎咋，越嚟越深㗎啦，單隻腳插咗落去嗰啲泥地度㗎啦，掹都掹唔翻上嚟啊！到時呢，話係你嗰啲粉絲會完全走晒，佢哋驚上身，你知唔知啊？你啊唔使講㗎啦，恭喜你咯！幾大面子啊！翁小姐俾律師信你喎，哇！你真係好大面子㗎啦，又唔見阿翁小姐俾封律師信我嘅咧？喂，玩，而家已經係出埋律師信叫你簽名㗎啦。咁如果你覺得你有咁嘅能力咯，咁咪一齊衝過去咯。上高好多位㗎，高等法院，10年8載到啦。所以你個包公唔好以為你自己，我真係覺得你好似係黐線嘅，有多過黐線嘅。人哋個個7點鐘去睇人哋睇啊烏龜王八蛋，會唔會嗰日判？你咁多次呢出現嚇，喺度匿下，嗰兩個烏龜王八蛋同埋阿肥西呢，判咗幾堂？而嗰日我見到你喺橋上高，淨係攞你個手機出嚟拍嘢，你已經係搞亂晒成個 YouTube 㗎啦，唔使講嘢。而家唔係肥婆啊，你係第一啦。有乜理由啫？你左黐我知你好想黐花生，好想黐翻一幫人同你一齊做嘢。不過咁，如果你係冇問題嘅話，點解你嗰啲人會走咗啊？希兒啊，大家姐啊，仲有嗰個扮俾人剝到個腦嗰個啊？呢啲你又唔講？喂，仲有啊！我再講多次啊！呢條友仔啊，返學嗰陣時啊，撩開人哋條裙啊，好彩人哋條裙呢係白色着咗條打底褲咋。跟住嗰陣時啊，興寶利來啦開始，跟住用寶利來喺度咔嚓咔嚓。
咪要見家長咯。佢小學同中學咧，我講層次唔同就層次唔同噶啦。咁人哋有做嘢啊，俾翻封個律師信你。哇！你喺 YouTube 度講得咁 happy，人哋俾封律師信你，你喺度扮鎮定啊？吓？你嘅身體語言啊，我已經睇到你喺度發晒蹄騰啦。你今晚仲得閒咩？你晚咁樣揾律師噶啦噃。而家人哋出咗封信，如果真係咧將呢件事擺上 court 嘅話咧，你又真係有排賠翻俾人哋啊！聲譽問題，你唔抵得啊，翁小姐嚇！直播啦，又話佢咧講佢咧做假義工啦，即係佢話翁小姐請啲假義工翻嚟係配合佢嘅場地，跟住又錄低晒，以為好多人捧佢。你呢啲説話係咪你講㗎？你賤唔賤格啲啊？自戀你都要玩埋，你唔撚係啊嘛？邊個保你啊？今次我就唔知係邊個保你啦。睇下嗰個咩，睇下程序上會點做咯。翁小姐教過我哋幾招嘅，不過唔會話翻俾你聽咯。有一陣冇得瞓啦！你而家你覺得冇問題嘅，你咪照瞓照食咯。你唔係搞到人哋咁，人哋唔會出律師信俾你。你估個律師信唔使錢啊？要俾楊生㗎，楊生都係自己嘅律師樓，佢要俾錢俾阿楊生千幾蚊出封信俾你㗎。成日都話咩律師喺度咧，我再提一提咧，如果咧你係包公嘅女朋友又好，乜都好，自己小心啲咯，小心啲唔好踩落個氹度咯，即刻抽身就走啦！呢啲人係唔可以做人哋男朋友㗎。你睇翻佢自己 record 啊，裝人哋底褲啊！學校轉學校啊，轉咗咁多間啊！我知你妒忌啊，翁小姐啫噃。你妒忌佢咩呢？包括呢個食肉和尚，包括有一個凌晨呢，就上咗去揾蔡天鳳小姐個 body 嘅。而阿翁小姐係俾咗權力俾水哥同埋俾Brenda 嘅。而你以為自己好多 view 數，好多訂閱，人哋就會揾你啊？你個品德唔好啊嘛！你做咗人識做乜嘢啊？你嘅就係個品德唔好啊！你估翁小姐咧慢㗎？你啲咁粗嘅人，咁粗鄙嘅人，咁樣你做何行都唔掂㗎啦！你 jealous 啊嘛？即係覺得連水都可以啦，喺翁靜晶授權以下，可以喺佢個台度放出嚟，你就係 jealous 啲嘢啦！你唔好俾我講中你啊！講到冇嘢講，你係講翁靜晶小姐，大家姊妹們呢件亦都唔係乜嘢特別嘅事，人哋
你哋唔好聽呢個咁嘅包公講，喺屋裏邊兩個都好整齊㗎着衫，開埋門俾阿劉家良師傅入嚟，跟住都唔知點解佢咁驚呢，就走咗出去冷氣機槽喎，好意外地棘一棘，佢就跌咗落去啦。我就打死我都唔明點解佢要匿出去咁驚，人哋翁小姐叫佢翻埋嚟㗎，你使乜驚啫？你閂埋道門又冇做啲乜嘢，喂，包公啊，人哋真係攞書得唔得啊？點解你將啲嘢呢放大又放大呢？你覺得咁樣放大再放大呢，會又要攞訂閱又要攞 like 啊？我都希望啊 YouTube 第一時間 block 咗佢先啦，等佢攞課金攞得咁容易。翁小姐，如果佢嗰度唔夠力嘅話，咁咪我做咯，助你一臂之力啊！冇嗰樣整嗰樣，你花樓上路啊而家。好啦，條片嚟到呢度，多謝大家。